乜介紹就係 LED 燈。呢個咩 LED 燈咧？佢係有本咩？有咩用嘅？點用法嘅咧？唔知喎。插咩電嘅咧？後邊睇下先嗱，方腳嘅，即係插蘇嗰度嘅。咁啊，啲盞燈咧就即係呢個嘢咧就要嚟感應有冇喐動嘅，喐動咧就着，即係感覺到周圍咧有嘢喐咧就着燈嘅。咁啊，我買嗰時咧，後尾又唔記得咗睇下有冇啲光敏電咗，即係意思咧暗先着，光就唔着。但係如果咧，但係如果冇光敏電咗咧，到時真係變咗太陽能電筒㗎啦。咁咩叫太陽能電筒咧？咁咩叫太陽能電筒咧？有光。有嘅。冇光咧？冇光咧？就唔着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哇死啦，真係驚啦！啊，轉起睇下先，轉。好啦，咁啊，好啦。點嚟？釘書釘。幾擺？嗱，咁啊，乜都唔使搞。黐埋嘅。佢個掣拍佢嘅掣嘅。而家呢個咧就係啱啦，呢個咪啱咯，呢個喐，呢個就唔使去插啦，我哋而家插。係啊。嗱，如果插咗去咧，即刻着咧，咁啊就死啦！咁啊咁嘅環境咧都着咧，咁啊真係。真係死火啊！唔好。咦？冇嘅喂，咁啊！喂，咁。嗱，呢唯有試去咧，咁啊請你熄燈先。係啦，咁你行過側邊睇着唔着？喂！喂，你機啊喂！唔着㗎。喲！哦，嗰度有光啊！間房有光啊！熄晒佢。你就熄燈我先，熄間房燈。熄燈我要你。行過嚟睇下。喂！喂，冇喎。係咪未着啊？咦？未着誒。有幾光啊？啊？呢個擺入去咯，咪唔使插線都得㗎。但係咪長着㗎？你着幾耐㗎？長着㗎。唔知喎。你要熄咗先。你手翻燈燈。你手開翻燈燈。會唔會熄㗎？會熄喎。但係應該會着咗嘅會。揾出嚟先。哦，唔知啦。有佢先啦，有冇理佢？唔好理佢。係咪開咗先嘅得㗎？呢個長着嘅呢個咧就靠呢個咧感應一喐動先着㗎。大家唔喐都唔着喎，大佬點算啊？係咪要插電㗎？喺邊度插電啊？唔係可能插咗陣間先着，你唔好理佢，等間先試下啦。唔使試啊，考嘅2分鐘啊！咩話？咩先？你而家做咩事咧？而家？睇佢幾時出咯。係啦，嗱呢度說明書咧，呢度咧寫明咧。120秒㗎嘛，而家3分鐘啦。但係120秒咧就自動熄嘅，咁大家咧咁耐咧都仲係着緊嘅。點解咧？4分鐘啊，4分鐘都唔熄。你有計咩嚟？你見4個圈啊，咪4個分鐘。係咯。4分鐘咯。點解？點算啊？唔識喎。咪熄咗先熄。每個位先熄嘅。唔會啩？有佢就耐啲。你喐佢咪佢着咗燈，唔知會再繼續感應咧，係好似。呢個肯定呢個唔係掣嚟嘅，呢個感應嚟嘅。感應啊！嗱呢個掣啦，呢個後邊咧，呢個長着，呢個熄嘅。嗱。個搞喺中間嘅。冇中間嘅，1係1，2係2嘅。唔明啊！唔知喎真係。想熄咧就掹咗佢，咁咪熄咯。得2個掣啫嘛，一係1，一係2啫嘛。係咪？喂。嗱，再插翻就唔着，但係再插翻咧就唔着㗎。嗱，咁咪熄咗啦。咦？喂，感應唔到我嘅。
你點解感應唔到我嘅？唔知。因為未開計咯。唔好理佢啦。唔理佢啊！呢有少少失敗咁啊！拎機嘢㗎，你買咗拎機嗰個，買咗個錯㗎。咁幾時坐喺度咧？係啦，咁啊呢盞燈咧就試咗成個1-2個禮拜啦，都係結果咧真係正常嘅，真係咧，真係咧平時咧係暗咧就着燈嘅，咁一喐佢咧就着，跟住等一陣間咧自己熄嘅，就喐就着嘅，咁啊而家咧試。頭先咧一熄燈即刻着嘅，點解唔着咧？因為嗰度有盞燈喺度嘛，再啟咁睇先。嗱而家着咗啦，咁咧就冇喐2分鐘，而家計時。係有冇彩先？好啦，20、19、18、17、16、15、14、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就睇錯少少時間嗱，成功啦，熄咗燈啦，都差唔多啦，先成功，好。成功你。喐啊，喐身，喐啊，喐到。喐啊，起身。唔得啦，因為間房有燈咧，着咗咧，所以唔熄，唔會着，直接你揞埋隻腳着啦，遮住嗰陣間嗱着啦。成功㗎！嗱，着咗燈咧，佢都唔會熄住㗎喎，佢要等都係要倒數㗎喎。